喂，聽日有份工件，你覺得最緊要係咩？梗係 CV 靚啦，我今個 SAM GPA 拎3.8降。你 CV 幾靚都冇用。我同你講，上個禮拜有個人 refer 你，話你係 complainer，你估人哋請唔請你吓？邊個咁講我呀？我份人超好下可。 ？CV 你自己寫噶嘛，但你個名聲係人哋幫你寫嘅。即係我做得幾好都冇用，要人哋覺得你好先算。你試下 Google 自己個名，睇下出面點寫你，包你嚇一跳。哇！我之前喺 forum 答過問題喎，唔知有冇人鬧我喎。所以今日就同你拆解聲譽呢樣嘢，點解可以捧你上天，又可以搞你落地？咁我平時真係要留意下自己個 image 啦。留意，你要 manage 佢啊，當自己係個 brand 咁打理。聲譽點樣建立翻嚟？好簡單，靠你日日做好每件細事。吓？做好事就得咁易？咦，你知唔知樓下茶餐廳阿姐點解個個街坊都幫襯？30年冇一次遲到，魚蛋永遠足數。你問晒啲客，個個都話有佢喺度就穩陣。哦，我明啦，就係靠呢啲細細粒嘅嘢慢慢儲返嚟。建立聲譽就好似砌磚頭，一日砌一起，幾十年咗，幾十斤蹄，但係中間有磚甩咗呢？就係衰喺呢度。毀個明星一眨眼就得，但建立反要幾十年。一個 bad decision，大廈即刻變棚屋。哇，咁咪好蝕底。所以聲譽要用命守住，平時儲多啲 credit，等你跌嗰陣有個 buffer 喺度。幫人都要揀時間幫，呢個真係學問嚟有。關鍵時刻先出手，一擊即中，咁樣儲返嚟嘅名聲先至真正巴閉。歷史最有講服力。你知唔知三國呂布點解死得咁慘？唔係因為佢好打得咩？打得就幫佢上位，但最後殺死佢嘅就係佢個名聲。三姓家來啊，個個老細都驚佢下次 sell 邊個，佢 sell 完董卓又 sell 曹操，連義父都照 sell。吓，咁佢個 branding 直頭爛晒稿。爛晒都唔止，最後白門樓上面佢跪低話投降，劉備就喺旁邊補句：你記唔記得你點 sell 你義父呀？一句嘢就收檔。我開始明啦，呢個 negative reputation 跟到佢入棺材。冇錯，行行新一粒屎，累死成棚俠，一個標籤跟足一世。咁啲 influencer 咧，佢哋點樣建立自己個 reputation？Influencer 明星上得快，跌得仲快。一個 mistake，一晚爆紅變爆分。佢哋太依賴 algorithm 同 follower count 呢啲嘢，一晚可以冇晒。即係佢哋個 reputation 全靠 content 啊！一 delete 就玩完，就係咁恐怖。儲幾年嘅嘢，1秒就可以冇晒。依家數碼年代，聲譽嘅遊戲規則完全唔同晒。點樣唔同法？依家仲有 forum 有 social media， 影響力咪仲大？以前要搞垮一個人，要走去派傳單，今時今日一個 post 就搞掂。你個明星可以一夜清零。吓？咁誇張？有人做過 research，壞消息散得好快，快過好消息2倍。你做好事冇人理，你做衰嘢全網起你底。哇！咁依家做人豈唔係要好小心？小心係一方面，但最緊要識 manage 你嘅 digital footprint， 就係你第2張身份證。點 manage 啊？我又唔係 CEO 喎，搞咁多 digital presence 做咩？你出去見工 HR 實 Google 你啦，你仲覺得 online presence 唔重要？哇，係，我之前喺 Facebook 留過啲 comment， 唔知仲喺唔喺度？就係咁，3個 digital hygiene rules 你要記住。第一，永遠當你嘅 post 係公開嘅。第二，衝動嗰陣寫完等10分鐘先好 post。第三，平時儲多啲正面 content， 做 safety net。咁我係咪要開始搞 personal branding？個人品牌唔係話搞就搞，係你每日每個 choice 都喺度標緊，每次 commitment， 每次 deadline， 每次幫人加分，全部都係你 reputation 嘅磚頭。好，總結3個 takeaways。等我拎定筆記先。第一， reputation 唔係你自己話幾好就幾好，係人哋點幫你計分。
第二，建立 reputation 好似砌磚，但拆就一鋪搞掂。第三，數碼年代一個 post 就可以摧毀你，衝動係 reputation 嘅最大敵人。咁我由今日開始真係要留意下自己個 digital presence 啊！記住 reputation 就係你嘅 passport，搞得好，去到邊都有人撐你；搞唔好，就好似冇帶 passport 出境，處處碰壁。你今次講得幾抵死下，下次拆解咩法則啊？下集拆解第6條法則，敬請期待。覺得啱聽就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話你朋友知有個咁嘅 channel。記住啊，sharing is caring。